好，呢段短片會大概介紹一下二次根式嘅化簡嘅。咁首先我哋嘅要知道乜嘢為之化簡啦。咁啦，咁我哋睇啲例子咯。咁比如根號4，咁我哋知道佢可以開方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變做2啦。但係好似比如根號5，咁你就開唔到方啦。咁我哋就反正其實佢叫做冇得再化簡啦。點樣為之冇得再化簡呢？咁我哋睇下下面呢個例子20。咁啊，佢有啲大啦，即係個4呢個5，咁呢個被開方數係20。咁我哋希望稍為將個被開方數變細啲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化簡啦。咁點樣變呢？咁我哋可以留意到，其實20係可以寫成4乘以5嘅喎。咁當然根號20就等於根號4乘以5啦。咁我哋用根號嘅公式，咁我哋可以將佢拆開，將根號4乘以5變成根號4乘根號5。咁嘅根號4啱啱就講到，佢可以開出嚟，跟住2。咁嘅根號5就冇得再開啦，咁我哋就照寫翻出嚟。咁我哋見到經過呢一系列嘅計算之後，咁我哋就將原本呢個被開方數呢個20，咁就一路化到呢個根號入面就淨係得翻5。咁我哋呢一種就為之所謂化簡。咁化到咁當然我哋要化到最簡啦，就係話你根號入面都唔可以再有呢啲可以開方嘅一啲因子，咁就為之最簡。咁啊，下面就直接睇幾個例題啦。好，拆咗佢先。咁啊，例題係咁，咁啊3個例題，第一個就係根號12，第二個係根號18，第三個係根號50。咁啊，其實我哋一般嘅做法係點樣呢？咁因為我哋見到12啦、18同埋50啦，咁佢哋都開唔盡啦，你唔可以直接開方跟住計嗰個數出嚟。咁但係我哋要點樣做啊？就好似啱啱嘅做法咁樣，我哋就將呢啲數拆成兩個數嘅成績，而且其中一個要係可以開方嘅。咁我哋攞呢個做例子啦。比如我哋首先，比如2，即係將12變到2乘6得唔得呢？咁你2開唔開到方啊？唔得。6又開唔開到方呢？都唔得喎。咁所以呢種拆法就唔多掂啦。咁我哋就試過第二種啦，比如4乘3都係等於12。咁我哋見到4又可以開方喎，咁即係呢個做法係 work 噶啦。咁所以我就繼續做落去，即係根號12就等於根號跟住個12啊變到4乘3。咁我哋再拆開個根號，咁拆完就係變咗根號4乘根號3。咁根號4就等於2，根號3咁就冇得變啦，就係根號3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最後答案啦。咁到第二題，咁我哋都係試下將佢拆做兩個數嘅成績，其中一個係可以開方嘅。咁啊18，咁可以用9乘以2啦，咁樣即係根號9乘以2。咁跟住拆根號咁樣，之後你個9嘅開方，咁呢度係3，咁根號2冇得開方啦，咁就係寫翻根號2。咁所以呢個答案就係3根號2啦。咁再下一題50可以拆做乜嘢乘乜嘢呢？咁當然一個觀察就係話50係等於25乘以2嘅。咁啊25又可以被開方喎。咁咪分開根號25乘以2。呢個根號25係幾多啊？5。sorry， 呢度要寫翻根號2嘅。
所以個答案就係5乘以根號2啦。